熱門嘅就係呢個金柏龍華啦，3.2倍，個人均就3.1倍，但係臨尾又回翻啲，上翻去4.2倍，因為有匹對手落好多飛啊，就有隻吉祥啊，由30多蚊咧到開跑嘅時候落翻2.6倍啊。咁其他嘅馬匹方面咧，由心出發開飛7.1倍啦，由於嗰只吉祥落飛落咁勁咧，咁所以佢最後階段咧就唔係話大幅落飛啦，咁啊變咗7.4倍。另外一隻70多蚊嘅馬就隻嘉品大王啦，7.9倍開跑嘅。三天嘅頭關第四場4000/1200米跑草地噶，出馬14匹嘅。好啦，1.5倍嘅時候咧，可以精彩慢咗啊！睇翻前面先啦，出得最快63啊，金柏龍話出得最快，中間啊跑龍啊，龍城動力啊，紅雲飛區都唔慢啦。我當咗藍雪山，中間啊吉祥灰馬啦，貼住欄淺藍三嗰匹有意思嚟嘅，後邊紅三白就嘉品大王啊，再開陣嘅馬由心出發，榮光大道啦，然之後先有黑星啦，咁再跟住就聖捷勝啊，精彩包尾變咗無敵猛將喎。入埋天灣嘅時候啦，咁前面帶緊頭金柏龍話貼住欄帶出半個馬位慢放嘅啫，但係呢個時候上嚟逼佢好似考龍喎，貼住欄第三位上到嚟咧有意思嚟嘅。喺佢隔離咧，仲有紅雲飛區啦，再跟住嗰陣咧就龍城動力啊，然之後嘉品大王吉祥啊，藍雪山走出去外檔添，然之後咧仲有由心出發啊，走出去外檔嘅星之星貼住藍榮光大道，喺尾幾匹馬精彩黑星咧，遠遠墮無敵猛將跟都跟唔到啊！入到之後直路嘅時候，前面仲係金柏龍啊，好整意啊，帶住半個馬位嘅啫，考龍咧班次啊低啲，係咁騎先保持到個位置嘅，貼住藍上緊嚟就有意思啊，走出去外檔咧，嘉品大王留意大個檔上緊嚟，好似由心出發咧同吉祥爭緊位啊，去到200米嘅時候，前面金柏龍話兩個馬位前面睇馬都到啦喎，後邊考龍啊！矮啫，但系外檔呢時候，哇！由心出發成支箭咁飆上嚟，前面金柏龍話有 D 轉嘅喎，由心出發呢兩部300多步將佢過埋啊！個出第一名由心出發，第二名金柏龍話第三名有意思，第四名嘉品大王。其實兩隻馬都跑得好好，咁頭馬當然係成為一個英雄咁樣，兩隻馬啲腳法都好靚嘅，你睇真啊，眼鏡係可以反映到嘅。呢只六號仔咧就由心出發，都臨場睇落去咧，佢咪又未有話特別嘅線條㗎啦。我都同嗰啲自己啲工作拍檔講。熬質素啦，真係熬到。同埋佢成日都覺得佢都仲幾生啊。係生咁樣馬係不足㗎、啊，不過你往往喺個四班咧，你唔使跑十足啫。嗱，有啲話臨場嗰啲吉祥唔係馬後炮啊，臨場已經講啊啲馬捧到呢啲賠率，廿幾蚊要贏一早贏咗啦，仲加埋嗰啲健康咁鬼多嘢，有冇事啊啲嘢？有問到啊，阿潘頓就話其實佢諗住咧就比起即係、就是、其實而家個位置就比佢預期之中後咗嘅，咁即係佢只馬早段就冇個前速啦，但係佢認為只馬早段同埋中段嘅走勢咧暢順嘅，不過去到600米處開始之後咧就要騎啦，咁啊然後去到就直路啦，咁佢就雖然喺嗰只藍雪山同埋紅雲飛區之間嘅窄位競跑，但係咁樣都唔係話即係對佢個。表現會構成呢個嚴重影響。但佢掉到位㗎。總之就係即係只馬騎落去就冇。你俾唔到上啊！女長賢跑嘅時候咪又係夾喺入邊咁樣夾啊夾夾出嚟，冇關係嘅呢只馬。絕對唔係嗰場嗰只吉祥嚟喎。即係又前到，然後中段雖然就走得即係 travel 得幾順，但係騎落去冇咯。因為贏嗰只喺你隔離啫嘛，我當時都仲由心出發都仲爭緊位。我記得啦，上季到你來跑過一次，啲咁好師傅跑都輸嘅。睇下分段先，頭段24秒02啊，第段22秒25，末段23秒04，總時間咧1分09秒31嘅。留意啦，咁啊，金柏龍話咧，好似俾人追過，係咪即係嚇能力被高估咧？啊，估唔到，因為頭段咧，其實我哋頭先睇翻分段時速咧，第一段24秒02，本來偉達可能想慢放嘅，但係只考龍原來逼上嚟咧。少少壞咗大事喎，22秒25啊，變咗金柏龍壞走快咗嘅46秒27咧，因為46秒3以前即係少嘅46秒3都係好快嘅段速嚟㗎啦，所以翻到嚟咧僅僅輸一步咧，同第二段走得快咗有關，而由心出發咧個末段只係做20。